每個人門票20蚊，再加15蚊車錢，35蚊每個人。準備入去睇紅毛猩猩，好大隻㗎，第。坐呢架車仔上去。哇！波嚟好啦喂，胡鬚呢度人得㗎大佬，咁嘅。應該條片我條片有啲驚我即係我驚我飛出去喎，睇會唔會有我喺路邊啊？我已經夠啦。行落呢個斜坡再去。哇！佢掛住喺度喎。佢手臂好大力嘅，吊住喺度嗰度得。啊！呢個景睇得好清，佢仲識喺度表演咁喎。